如我哋請 Eden 出場。Eden 29歲，係咪多咗點穩重同埋男人味啊？大家都知道係唔簡單嘅，咁所以絕對要多謝佢哋兩位同埋 Joycelyn 嘅團隊啦，先可以令到我今日有機會同大家見面，去同大家玩，同大家過呢個生日會，所以衷心多謝佢哋去為我哋做呢件事。明明對我嚟講，只係我做緊一啲我 suppose 要做嘅，但係你哋咁欣賞、咁珍惜、咁愛錫、咁支持我咯，呢個係好感動嘅，所以衷心好多謝大家。